如果你想要花色靚又要有特色，咁戴上手之後呢顯氣質，而且價錢又實在嘅翡翠手啊，咁呢一條片就一定要睇晒啦。靚靚手上呢一手白底青飄綠花手啊，就係好多姊妹嘅夢中情鈪嚟噶。唔係所有嘅翡翠都天生濃艷噶，好似呢款白底青咁樣，底妝好似新雪初晴，清透潔淨，幾縷陽綠翠色好似春水消融，飄逸點綴喺手腕之間，真係靚到不得了啊！呢手貨加工出嚟之後呢，肯定比毛坯更加之靚。而家我就揀一條拎去加工，整好之後你就知道啦。傳來電管外歌聲響，天地白雪嘅底妝襯得個膚色更加之白淨，底妝呢好似荔枝凍咁冰潤雪白，上面飄逸嗰抹翠色呢鮮艷奪目。呢種綠翠色就好似有生命力咁樣富有生機，戴喺手腕上呢唔係一件簡單嘅首飾啊，而係一處適宜動、清新脫俗嘅風景線啊！喺我度買嘢退換都方便啊！我從來都唔做一次性生意嘅，我啲粉絲姊妹都知道嘅。我做嘅都係回頭客比較多，中意嘅快啲喺評論區留低你嘅圈口俾我啦！